嗱，喺行程開始之前咧，梗係要醫下肚先啦。帶大家食下怡保當地最經典嘅美食，想知道係咩？跟我入去睇下。好啦，我叫嘅嘢咧到齊啦。面前呢一個咧就係辣絲辣媽啦、辣沙啦、咪茄汁，仲有呢一個大家好熟悉噶啦，我亦都好中意嘅芥香多士，我自己最中意嘅個 B。首先試下呢一個辣絲辣媽先，佢嘅配料有啲咩咧？基本上都大同小異噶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叫腎包，我聽人講咧間間都唔同嘅，咁有啲就會辣啦，有啲咧就唔係好辣。睇下呢一間辣唔辣先，因為本人好中意食辣嘅，其實少少辣。呢一個醬料非常之香。倒晒啲辣醬落去先，好好味一個。第二味啦，就係我面前呢位辣沙。首先咧就將呢個青檸啦擠落去先，哇！咁多汁嘅，喂，撈勻去試下先。咁佢入邊嗰啲麵咧就係呢個辣沙麵嚟嘅，酸酸甜甜咁樣。咦？佢唔係喎，好特別喎，佢慢慢辣嘅喎，開始辣辣地啦個口。咦？幾得意喎！我自己中意呢個喼汁麵，我真係未食過。佢個麵嗰度咧有啲咖喱汁啦，但係佢又加啲喼汁落去喎。我講唔出係咩特別，佢又有咖喱味，又有少少喼汁味。點解會諗到咁樣做嘅咧？但係最驚喜嘅一樣嘢就係咩咧？我見到我最中意嘅嘢，佢有一兜辣椒醬，我試下撈埋落去睇下咩味先。大家嚟呢度食嘅時候咧，記住叫佢攞多兜，撈晒落去食。好啦，到我最期待嗰一樣啦，芥香多。我之前食嗰啲國民早餐咧就分開嘅。佢個芥香唔係咁甜，蛋就好新鮮啦。咁跟住要試一試我最中意嘅本地咖啡，唔係我整寫㗎呢度，佢特登要斟滿啲倒寫，每個地方都有唔同嘅習俗㗎。香港好少呢啲杯㗎，呢啲係似我哋以前咧啲朗口盅啊，即係刷牙朗口嗰啲杯啊，幾有風味喎呢個。馬來西亞嘅食物咧就係咁得意㗎啦，有幾得意？自己諗下。嗱，我身在呢一後建築物咧，如果我唔講俾大家聽咧，你哋係咪以為我喺歐洲咧？其實後邊呢一座咧就係怡保嘅火車站。呢座建築咧係1917年落成嘅，英殖時期咧係鐵路樞紐嚟㗎。因為外形優雅，白色圓頂咧好有標誌性㗎。有人叫佢做怡保嘅泰姬陵。呢啲拱門、柱頭、雕花真係好有歐洲歷史電影嗰種味道㗎，好適合喺度影相㗎喎。車站月台嘅氛圍同現代車站咧好唔同㗎，節奏慢啲啦，靜啲，有種旅程開始之前嘅期待感。火車站除咗靚之外咧，其實背後啊仲有一個好有趣嘅故事㗎。我身後呢棵樹犀利啦，嗱，你見佢細細棵咁啊，但係唔好睇小佢。怡保呢兩個字就係以呢一棵樹而命名嘅。怡保呢一個名咧，來源自本地嘅一棵樹。早期原住居民咧會用佢嘅樹汁做毒箭嘅。當年呢一個地方咧有好多呢一種樹嘅喎，英國人就用佢個名嚟到命名呢一個地方啦，演變成今日嘅怡保。喺呢一個位置，周潤發發哥都喺呢度拍過戲，想唔想知係邊一部啊？我唔講俾你聽啊！好啦，頭先咧帶大家睇完呢個火車站嘅歷史建築之後咧，只要行幾分鐘啫，我哋就到咗怡保大鐘樓。鐘樓咧喺1909年建成，為咗紀念英國官員 J.W.W. Birch， 本地人咧就叫佢做怡保大鐘樓。但係其實佢真正嘅名咧係 Birch 鐘樓。呢一度咧以前係市區嘅時間標誌嚟㗎，每個人經過呢度啊都會抬頭望一望㗎喎。呢度更加貼近街區生活，歷史感咧融入城市日常。呢度影相咧好自然㗎，唔使特別擺 pose， 隨手一張啊都會有舊城味道㗎。一邊散步會一路發掘嗰啲細節，好有層次感㗎。嗱，講開舊街咧，就不得不提呢個二奶啦，同埋三奶啦。行，想知道係乜嘢？跟我嚟睇睇。沿住舊街就到咗呢一條好有名嘅二奶行。介紹我啲親密朋友俾你認識。二奶行。相傳當年咧有個礦業富商，為咗佢嘅二房安排喺呢度居住咧，久而久之就有咗二奶行呢一個名啦。故事版本咧係有唔同嘅，但係個名稱咧一直保留到依家㗎。其實我自己咧好中意行呢啲街嘅，因為香港比較少呢啲街道，咁有好多鋪頭啦，又賣嘢食㗎啦，又賣衫，咁又有啲飾物喺度啦。如果香港有咁多呢啲街道可以行嘅話咧，我諗我未必翻屋企嘅。頭先咧帶完大家去二奶行之後咧，參觀埋呢個三奶行啦。咁呢條街咧，聽聞咧係做啲手工藝會多啲嘅。第一間已經係啦，呢啲係手作嘢嚟嘅。我見到以前公公婆婆啊，佢哋屋企咧嗰啲一層層嗰啲飯壺啊，
又有啲我哋香港人叫塗鴉啦。喺我行完之後咧，我覺得個分別咧就係二拉巷就好多元化啦，又有食嘅嘢啊，又有啲精品啊各樣嘢。三拉巷呢度咧真係嚟影相啊嗰啲各樣嘢係 OK 嘅。我中意三拉巷多啲，因為我自己中意啲古色古香嘅嘢啦。嗱，大家行咗咁耐都應該肚餓啦，我肚餓啦，帶你哋食啲好嘢，話咗帶你哋食好嘢啊！大家見到我台上面咧，所有嘅甜品咧都有燕窩喺裏邊，係咪好吸引咧？用得咁靚嘅中裝嘅咧，我相信一定係好嘢。睇下咩嚟先，未食都聞到陣燕窩味。呢一盅咧就叫做大盞燕，試一試先啊，好清甜。小朋友、老人家都啱食，因為佢個甜咧適中咯，同埋佢個口感真係好好喎。燕窩椰子布丁，佢個布丁究竟點樣樣咧？哦，我知啦。望落去咧，我以為水嚟嘅，但係原來佢係硬咗㗎啦。佢應該整到布丁咁樣樣，又有椰子喺度，又有燕窩喺度。好清甜，所有嘢好 match。我諗小朋友好中意。我咁大個仔咧都未試過成枱燕窩等住我㗎。我唔係好得閒嘅啫，我要食嘢啊！嚟到怡保呢一度咧，當然要買啲當地嘅手信啦。咁聽人講咧，呢度有一種餅咧係非常之出名嘅，自己食又得，送禮亦都得。咁佢係乜嘢咧？佢就係戒煙角啦。咁我嚟到呢個新榮和餅家嗰度咧，當然要入去試下佢個戒煙角有幾特別啦。跟我嚟。嚟到呢度咧，梗係跟阿黃師傅學下點樣整呢個戒煙角啦。哇，幾靚你睇下！好啊，重要時刻到啦，就係試食。哇，好脆！佢入邊個戒煙又唔係好甜啫喎，好香，啱啱焗出嚟。唔計呢啲人叫我一定要嚟買手信，所以大家嚟到怡保嘅話，我極力推介嚟呢度買手信，自己食又好，買俾屋企人又好。除咗戒煙角出名之外咧，仲有我手上呢一包香餅都好出名嘅。買定幾包翻返香港先啦，唔係俾屋企人鬧啊！想知我下一站去邊啊？跟咗你。好啊！大家唔好以為我嚟到怡保咧，就係識得飲飲食食啊！聽聞咧，怡保咧有好多山好多水，咁究竟有幾多山幾多水，同埋有幾靚咧？跟落去俾大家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入嚟呢度咧就係咧人造嘅隧道嚟嘅，呢啲石咧係用人手揼咁樣整出嚟嘅。我咁大個仔第一次入呢啲隧道，其實我自己好恨喺隧道嗰度拍戲嘅，奈何冇機會。咁但係今次嚟到怡保咧，一個好好嘅體驗。行過咗呢一條隧道之後咧，就會係另外一個仙境啦。好啦，而家咧我係準備上船嘅，咁上船之前咧，梗係要做足安全措施啦，着衫先。香港唔會有一啲咁嘅湖咁高嘅山，我真係第一次嚟呢啲地方。喂，我中意呢嚿石喎，佢似唔似西片嗰啲侏羅紀嗰啲恐龍嘅一個口咁樣啊？係，哇！其實而家係似係喺個洞穴裏邊咯，一個好大型嘅洞穴裏邊咯，即係叫天不應，叫地不聞啊！即係如果你想一家人嚟玩啊，同埋帶小朋友嚟玩咧，值得嚟嘅呢一度，船好安全，咁又有晒救生衣啦，咁所有嘅安全設備都有。中意大自然嘅朋友咧，呢一個真係唔錯嘅選擇嚟嘅，又靜又可以睇到啲咁高嘅山啊，咁宏偉嘅洞啊，嚟到怡保必然之選。好啦，嚟到怡保咧 ，Lost World 呢一度係一個可以放鬆、可以玩嘅地方。同朋友嚟啦，一家大細嚟咧，都一定冇得頂。跟我嚟，好耐冇嚟過啲即係有動物嘅地方喎。哇 ，Hello，Hi，How are you？ 呢啲叫羊咩啊？咩嗰啲咯。你睇上面呢隻 ，Hello。我冇記錯嘅話，香港係冇呢啲動物嘅。好細個嘅時候去過香港嘅動物園參觀過之後，好耐冇嚟過呢啲地方啊，比較童真啊。但係其實我有少少驚。哇！我咁大個人第一次見，係咪蟒蛇？撞鬼啊！咁大條咁粗，得唔得㗎？喂！我點解會有少少驚咧？因為我驚一啲咧識飛嗰啲動物嘅。係我見到好大個龍啊！呢啲龍一定係裝住啲識飛嘅嘢㗎，應該唔會放出嚟㗎嘛。佢而家韞住 OK 嘅，佢飛我唔得㗎，我走咗㗎啦。哎呀，導演，佢會唔會飛㗎？喂，唔得，我搞唔掂。哎呀，好得意啊！佢呢啲係會企高㗎，趴下喺度咧，會咁樣突然之間起咗身。因為為咗大家，我冒住我嘅生命危險，帶大家睇一樣我好驚嘅嘢。
真係人生第一次咁近距離去見到一隻咁嘅鷹，因為我真係好驚飛嘢嘅，但係咧大家可以放心，因為佢有玻璃嘅，有晒網嘅，所以係安全嘅。我真係第一次咁近佢。我毛管戙，好驚啊！我帶小朋友澳嚟係好好一個地方嚟嘅，俾佢哋接觸下大自然啦，接觸下啲佢哋未見過嘅動物啦，教一啲知識俾佢哋聽。啲動物其實係受保護嘅，唔可以傷害啊，唔可以蝦佢哋啊，即係一家大細嚟呢一個真係唔錯嘅地方。其實咧，而家我心情係有啲緊張嘅。咁雖然係即係話攀石講咧，就好似好輕鬆咁樣。本人咧真係第一次冇攀過石，今次係奉獻咗俾怡寶。緊張嘅，其實真係緊張。唔知咩叫做攀石，咁啊今次真係試一試，睇下自己嘅能力去到幾多，挑戰下自己。Climbing。OK。順利。冇嘢，好輕鬆，係咪？大家見到啦，第一次上去嘅時候，我以為我都驚嘅，即係一條繩咁樣得唔得㗎？但係完全係好安全，咁同埋有專業嘅教練喺度咧，放心嚟玩。哇！今日真係充滿興奮啊，因為咧又係我人生第一次，着晒救生衣，又玩水上活動，玩乜嘢？帶你哋去撐艇。我係濕 Q 晒啊喂！OK。如果想靜靜地感受風景嘅話咧，就可以喺湖面慢慢咁樣撐皮艇。哇！真到咁樣嘅喂！好啦，咁呢邊咧就有呢個揈千秋啦，我又係唔敢玩嘅，佢揈得好緊要嘅應該。我睇啲旅遊節目嗰啲片啊，揈得好緊要。有一個小型嘅海盜船，我成日覺得玩呢啲遊戲嗰啲人咧好大膽，挑戰自己嘅極限。喂，得唔得㗎咁樣？人生又係奉獻咗俾怡寶，我要玩啲挑戰一啲從來未玩過，同埋我真係好驚嘅機動遊戲。我自己安個名俾佢啦，叫做千秋360啦。我真係唔知得唔得啊，盡力啊，好冇？為咗拍好片俾你哋睇，盡力 OK。救命啊！喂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唔掂啊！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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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唔掂啊！咩事啊喂？等我定少少先。哇！點搞啊大佬喂？眼水都飆埋喂。OK 啦，真係奉獻咗俾怡寶啊！今次好恐怖，好恐怖。嗱，咁我而家咧身處喺 Lost Well 嗰個溫泉區，聽呢度啲人講咧，就係咧佢啲水咧入邊咧係有好多礦物質㗎，對放鬆肌肉咧佢有幫助。聽呢度啲職員講咧，好多人買呢度嘅年票，個目的係咩咧？就係入嚟呢度浸溫泉。咁究竟佢有幾舒服，又可唔可以放鬆到肌肉咧？試一試先。嚟到 Lost Well 呢度咧，你會揾到啲咩咧？有趣、刺激、驚喜、新奇同埋舒服嘅感覺。如果你哋中意嚟怡寶嘅朋友，記得嚟呢一度試一試啦。佢哋嘅溫泉冇得頂。
嗱，嚟到怡保咧，聽人講話一定要試下呢個芽菜雞，究竟芽菜雞係咩味嘅咧？我都好想知，入去睇下。我初初咧以為芽菜雞咧係隻雞個名嚟嘅，咁跟住呢一碗咧入邊有魚蛋啦、豬肉丸啦，呢碗就係河粉啦，咁仲有一啲配料嘅，咁呢一杯就係茶雪。首先試咗我自己最中意食先，雞，好食喎，好煙韌喎佢呢度。佢話呢啲嘅喎，因為我自己咧以前做運動咧健身咧，我好中意食雞胸嘅。咁但係坊間好多雞咧都係鞋雜雜嘅，個雞真係要讚，真係冇得頂。就算我唔點啲醬汁咧，都非常之好食。重點嚟啦，我成日聽人講話怡保嗰啲芽菜好好味，薄咗聲嘅喎。佢同香港嘅芽菜有啲唔同嘅，佢又肥啦，又矮啦，幾好食喎，幾爽口喎。黐埋嗰個河粉先，佢呢個湯真係好飲喎。呢啲河粉好滑，好嘢。想食到怡保嘅道地味道咧，芽菜雞一定要擺入你哋個 list 度。好啦，行咗一日啦，終於嚟到我今晚入住嘅酒店 View Hotel。帶你哋睇一個私人地方，我間房 Room Tour。好啦，玩咗成日啦，咁自己講下感受啦。咁其實怡保對於小弟嚟講咧係一個好陌生嘅地方，因為小弟都係第一次嚟到怡保嘅啫。咁但係怡保俾我嘅感覺咧就係有好多美食啦，有好多唔同古舊嘅建築物啦。如果你哋都想了解怡保多啲嘅話，自己親身嚟體驗下。